話俾你聽，叫你。我哋係咪冇錢啊？而家哎有65，專精所有嘢。我哋重新嚟過，我哋呢個第一日咯。你又想跳落去？唔係冇好耐之前㗎，其實。我哋未嚟過呢度。 60蚊要唔要？唔買啊，屌算。你買唔？哦，都買到。喂，你發緊光嘅點解？買完就即刻冇晒錢啦。哇乜撚嘢啊？What the fuck！哇！我屌啊！屌啊！會唔會勁我隻腿都有人未嚟啊！我知啊，喂，咪事，冇事，我仲喺度。OK， 咁撚細點算啊？電擊腳。What the fuck！佢喺邊個位啊？喺樓上。我屌！點解佢咁撚細？我哋唔想出聲。點解佢可以就咁衝入嚟殺咗我哋嘅？講嘢應該 OK。有啲無腦。屌，佢咪戇鳩成隊殘咗，跟住佢推人哋過嚟咩事？你係啱啱推撚走人啦，白痴仔！往往我哋唔識嗰個都好多隻。哎呀，夠唔夠姜？梗係夠啦。睇下點樣上去？屌你老母！應該要。等陣啊！而家鍵盤聲，我呢度呢？同埋有啲我哋有嚟過呢度。咁都唔死。哇！唔係啊！屌啊！屌啊！我屌！又俾佢嘅，會唔會係咁啊？我屌食咗！嚇！我就翻。得咁慢呀！我就翻。佢真係死撚咗。屌！有冇呢度啊？呢度都有。